下一次咁快嘅呢度而家你剎停，有骨嘅。踩一踩就勞力都出埋，你同馬夫有咩分別㗎嘛？我從來都係工具人啦。我真係踩唔到啊！啱啱上次我踩咗一抽筋，呢個位好難走，你着啲長 boot 根本踩唔到。其實可以較高度嘅應該。暗示自己腳長啊！其實幾危險啊！得個網仔得咁細。今日嗰啲全部都好危險嘅其實。我想講上纜車嗰時冇乜嘢，但係落嗰下咧，你上嗰時有下邊兜住㗎嘛，你點都唔會掉落去。落嗰下你成個一傾斜，咁你跌咗落街嗰陣，你落去搭纜車嘅時候。但係佢衝力都唔好大㗎嘛。掉嘢㗎係咪？掉嗰啲好難睇喺度。我掉呢啲牌啊，呢啲俾錢可以掉啲牌，開運，掉中就可以得到嗰個祝福咯。可以慢啲。我仲錄唔錄好嚟㗎？咩啊？錄咗好耐啦。錄唔錄一條片鐘？可以。我冇諗過拎機㗎。我都冇錄啦已經，勁都麻麻地。我係唔嘥。